啲啦，啲雪糕都溶晒，滴落你件衫度啦。得，哎呀，你睇下，成衫都係，整污糟晒件衫。算啦，攞翻去洗咪得咯。媽咪，我哋翻嚟啦。我翻嚟啦，換件衫先啦。哦。等我掛好件校服佢先。細佬啊，快啲掛好件校服佢啦。唉，聽日星期六啊，短週嘛，唔使翻噶，盞先掛啦。唔係喎，但係你頭先滴嗰啲雪糕積落去，如果唔即刻洗嘅話，第時就冇咁容易洗得甩噶啦。你快啲拎件校服嚟，等我開盆鹼水俾你浸下佢啦。唉，真係麻煩啊！嘉明啊，你咁大個應該學下自己打理衣物啦。而家家姐幫你啊，你仲話家姐麻煩？明日早上天氣會多雲，稍後時間會轉為晴朗，間中有陽光。氣溫方面，溫度將會係介乎喺攝氏18至22度之間，相對濕度係86%，空氣污染指數介乎40。好在天文台話聽日唔落雨啫。你知啦，我哋有姨媽同埋表姐聽日燒烤噶嘛。如果落雨你係幾掃興啊？係啊，如果落雨濕濕，我哋可能要改期或者改節目噶啦。啊，好彩聽日唔使改期啫。媽咪啊，不如我打電話俾表姐，提佢聽日我哋嘅約會啊。好啊，你打去提下佢哋啊。好啊。喂，表姐啊，我係嘉敏啊。你記唔記得我哋聽日約咗喺巴別橋㗎？係噃，我仲差啲唔記得添，好彩你打電話嚟提我咋。聽日幾多度啊？着啲咩衫好呢？聽日大約係18至22度度，都係着啲去旅行方便活動嘅衫啫。嘉敏啊，我唔同你講啦，我要諗下聽日着啲咩衫啊。咁好啦，你幫我提埋姨媽同埋姨丈喎。咁聽日見啦，拜拜。得啦，拜拜。嘉欣，你同邊個講電話講得咁開心啊？爹哋，表妹啱啱打電話嚟，提我哋聽日去巴別橋啊。你話聽日着咩衫好呢？等我房揀件靚衫先。嘉欣啊，啲衫我幫你洗乾淨噶啦，你自己摺翻好佢，等入衣櫃啦。哦。好，聽日一於咁着啦。嘉欣，摺好啲衫嚟啊！你咁大個女，應該識得打理自己啲衫噶啦，呢啲係你份內工作嚟噶。得啦，摺緊噶啦。嘉明啊，食完早餐快啲去換衫啦，我哋好快就出門口噶啦。等我換件新嘅運動衫俾你哋睇啊。好啊。快啲。媽咪，靚唔靚啊？好靚仔喎，套衫好啱身，好適合你啊。不過對鞋就邋遢啲，同套新衫都唔襯嘅。早知上次買衫嗰陣時買埋對鞋啦，咁就唔使唔襯啦。咩話？對鞋污糟咗啫嘛，又唔係唔啱着，又冇穿又冇爛，使乜買對新嘅咁大嘥啊？係羅嘉明，去完燒烤，等我教你用個刷一刷對鞋，咁咪乾淨晒咯。媽咪，行得未啊？行得噶啦。咦，嘉敏，乜你件衫縮咗水啊？咁短咁窄嘅？係喎，哎呀媽咪，我唔記得咗要擺翻啲嘢。係噃，件衫洗咗幾次之後，真係好似縮過水喎。嘉敏，我知你好中意呢件衫，次次着完之後即刻洗乾淨同埋掛好收埋。但係我哋着衫除咗要注意整潔之外，仲要講求啱身。太窄嘅衫唔單止會令你唔舒服，仲會影響儀表，甚至妨礙身體發育噶。咁我件衫咪嘥晒咯？唔會嘥嘅，件衫仲咁新淨，你又打理得咁好，我哋可以將洗乾淨之後送俾啲有需要嘅人噶嘛。係啦，嘉敏，叫媽咪陪你入房換過你件衫。好啊。
咪啊，乜等咗成10幾分鐘，姨媽哋仲未嚟㗎？可能塞車啩，等多陣啦。爹哋啊，不如你打個電話俾佢哋啊。好啊。電話冇人聽啊，可能出咗門口啦。我哋等多陣啦。嗯，好啊。係唔好意思，係啊。乜你咁遲㗎？仲有咩事添啊？你姐夫咯，臨出門口嗰陣時候啊，件衫就爆咗線，咁其他外套又攞晒洗咯喎，我咪幫佢聯翻先可以出門口，所以咪遲咗咯。係啊，快啲食飯，請食飯啊！係咪呢度嗱？表姐你今日好靚啊，條頸巾同頂帽又好靚喎。好耐啊！而家興啊嘛，得閒帶你去買啊。好啊，媽咪我哋行啊。好啊，我嗰邊搭小巴啦，一路行一路傾啊。係啊。好啊。哇！啲雞真係好味啊！嘉明啊，小心啲食啊，跟住啲雞又跌落件衫度啊。咦，嘉欣，點解你唔燒嘢食嘅？我冇胃口啊，頭先又行到身水身汗啊，又有蚊咬，仲點食得落啊？梗係啦，邊個叫你咁貪靚，着條裙嚟燒嘢食啫？啲蚊梗係咬你啦，又唔好見啲蚊咬第二個。表姐啊，我哋帶咗蚊拍水，不如你搽下啦。唔該晒。嘉欣啊，見日你就除低頂冷帽啦，又話行到身水身汗喎，而家又對住個火爐，梗係熱啦。你仲戴住頂冷帽，焗住啲汗喺個頭度，好唔衛生㗎。表姐啊，一係過去嗰度飲包嘢啊，嗰度冇咁熱㗎。點解唔去啊？我對腳好痛啊，行唔喐啊。哦，原來你着咗對高踭鞋啊！一係等我過去攞包嘢俾你飲，等我服侍下你啦。唉，原來着住呢對鞋咁唔方便嘅，早知就唔着佢嚟啦。嘉欣啊，其實着衫係講求整潔、啱身同埋實用嘅。你今日嘅打扮冇着好靚，好有時代感，但係你着條裙同埋高踭鞋嚟旅行、燒烤，活動起上嚟其實好唔方便㗎。你幫我教下嘉欣就啱啦，我哋自己人教佢啊，佢左耳入右耳出嘅。表姐唔好唔開心啦，我請你食雞翼啦。哇！你兩個啊！哇！攰死人啦！嘉明啊，去完燒烤翻嚟，成身燒烤味咁污糟，冇低喺度，嗌啲沖涼換衫先。咁就先啦。其他人都係爹哋、嘉敏，快啲換衫，將啲污糟衫放喺污衣籃裏面啊！快啲。唔得，我件衫聽日仲要去踢波噶，唔使得住噶。唔得啊！你件衫着咗成日，燒過嘢時候出過汗喎，你睇下，仲啲雞翼漬添。如果你唔即刻攞去洗嘅話，啲蟲同埋曱甴會咬你件衫噶。係啊，姐姐就講得啱啦。如果你聽日仲着翻呢件有味嘅衫，身上有一陣味，其他小朋友都唔敢走埋嚟噶啦。唉，換咪換咯，順便洗埋對鞋啦。係咯，保持儀表清潔整齊，咁先至人見人愛噶嘛。嗯。咁大盤衫要分兩機洗先至得啦。嘉敏啊，同我攞啲鹼粉嚟啊。好啊。媽咪啊，啲鹼粉就嚟用晒咯喎。咁啊，一陣間我哋超級市場買嘢嘅時候，你記得提我買翻咯噃。好啊。嘉敏啊，天氣開始暖啦，啲冬天嘅外套同埋冷衫可以收埋噶啦，你幫下我手啊。係咪將啲衫分類，然後放入衣櫃啊？係就係要分類，不過要洗乾淨之後先至可以收埋噶。如果唔可以濕洗嘅衫，就要拎去乾洗，或者俾太陽曬下，先至收得埋噶。咁點解啲衫要俾太陽曬下？因為太陽嘅光線可以殺菌咯。因為有啲冬天衫嘅質地唔適宜經常洗，所以要俾太陽曬下。然後再放喺通風嘅地方吹下佢，先至放得入衣櫃裏邊噶。係咪咁就唔怕俾蟲蛀噶啦？都唔係噶，我哋要擠啲防蟲劑，譬如樟腦或者臭丸喺衣櫃裏面先至得噶。但係佢哋唔可以擺埋一齊噶，因為呢兩種嘢混合埋一齊係會產生有害嘅物質噶。咁如果天氣潮濕，又點樣護理啲衫啊？咁我哋要放啲防潮珠入衣櫃裏邊咯。媽咪啊，我哋一陣間唔止要買鹼粉啊，仲要買埋防潮珠同埋防蟲劑添啊。嗯，係啊。媽咪，我哋翻嚟啦。
媽咪，媽咪，媽咪，我媽咪瞓咗覺，我哋出廳先啦。好啊。奇啦，媽咪平日都唔興瞓晏覺嘅。係咧。喂，爹哋啊。媽咪點啊？媽咪瞓咗覺啊。係咁嘅，媽咪唔舒服，我頭先陪咗佢睇醫生噶啦。嗱，今晚媽咪就唔會煮飯噶啦，我一陣放工會買飯盒翻嚟。你兩個而家乖啲做功課先啦，拜拜。我知道啦，爹哋，拜拜。細佬話，原來媽咪病咗，佢做唔到家務，不過我哋諗下咩方法可以幫到佢手啦。好啊，飯就唔使我哋煮噶啦。你識煮飯咩？家姐啊，不如我哋幫媽咪洗咗廁所桶衫啊。好啊。嗱，不如就由你教我就幫你手，我哋一齊做一個衣物嘅小管家。又好，媽咪話過一個衣物小管家應該好愛惜啲衣物嘅。嗯。着過嘅衫要經常更換同埋洗乾淨，咁先合衛生噶。啲衫洗乾淨咗之後，就要摺好，放入櫃桶，或者燙好，用衫架掛好佢，然後放入衣櫃裏面。換季嘅時候要將上一季嘅衫洗乾淨，或者俾太陽曬下。衣櫃裏面要擺啲樟腦、臭丸之類嘅防蟲劑，等啲衫唔使俾蟲蛀。啲衫如果走線、甩咗紐或者穿咗窿，就要及時修補。如果唔係，破口就會越嚟越大。要扭幾多下噶？一下得噶啦。咁就得噶啦。啊，你哋打理衣物嘅方法係幾專業噶噃，有咗你哋兩個衣物小管家，我第日啲功夫就慳翻好多啦。